加我哋 Super 11周年嘅會慶，俾啲掌聲大家先啦！我哋好不容易就撐過咗8周年啦。咁我哋首先呢，我哋要多謝我哋每一年都好支持我哋嘅阿康少贊助，同埋佢嗰個朋友丹尼士，就係嗰個 Facebook 群組叫做係活物喪志，係咪啊？咁贊助我哋30份偈油 ，OK， 俾啲掌聲我哋嘅康少先。咁另外咧，我哋好不容易咧就揾到贊助另外多14份嘅獎品咧，就係話有10份嘅偈油交換偈油嘅服務禮券，10份。咁跟住咧仲有4份終極大獎嘅，大家估下係啲咩嚟先？嗱，睇咗嗰啲就唔好出聲，未睇嗰啲就話俾我聽。嗌下先啦，俾啲氣氛嚟聽下先啦。你哋唔想抽中獎嘅咩？4獎 STI S207 game 皮軚盤1個，3獎名不虛傳嘅東明死氣喉單出1條，2獎9J 半又話闊，8J 半又話窄，8J 半 Advan R24F2 拎18寸1套。終極大獎咧就係咩咧？行得快就唔會跳，行得慢就好舒服嘅龍蝦避震 TS 1套。咁咧好多謝大家。咁我哋咧不嬲嗰個會嘅宗旨咧就係話以車會友啦。咁我哋係唔牟利嘅，大家都係出心出力嘅啫。咁我希望咧陣間嗰4位抽到終極大獎嘅朋友咧，鼎力支持我哋食完飯剩低嘅錢，贊助多少少俾兒童癌病基金，希望幫到一班兒童癌病嘅病童能夠有個好啲嘅心情去面對佢哋嘅疾病。咁啊嗱，酒微菜薄招呼唔到啊！我哋而家開席啦，多謝大家。車牌923，多謝好聲。
抽中㗎。舉下手先啊我係請德哥望住 B 哥嚟抽獎先嚇。第四份冇作棍嚟，第4獎 STI 鏡皮太盤一個。喂，嗌下先，有冇人個太盤甩皮啊？冇咁快攞出嚟住。有冇？等。喂，俾啲歡呼聲聽下，邊個想要太盤啊？邊個想要太盤啊？舉手啊！喂，係咪近啲啊？真係近啲喎，就喺呢度啫喎。GT 915。同阿 B 哥影張相先啦。嚟，大家笑下嚇，好。啱咪，田田架車都好似2014年15㗎啦，個太盤都爛地啊！太盤啱啱好時候啊。笑下。籌備得太倉促啦，即係我哋資金不足，要籌期咧籌得太耐，就啱啱訂嘅啫，可能貨未到嘅。Anthony 嗰個太盤就到咗㗎啦，你隨所聯絡 Super GT。另外3份咧就未到嘅，佢到嗰陣時咧會通知我，到時我再揾話俾你哋聽。好啦，咁啊第3獎，東明單出太聽死氣喉，聲威力猛粒子炮啊！喂，呢個唔啱你㗎，其實。係啊，搞錯啊！你又話要低調，又點知最高調？等翻佢尾翼啊，裝翻尾翼。裝翻尾翼。好啦，就係阿成哥咧，7032。冇做鬼啊！唔好大鑊，冇大鑊嘅。你唔好去寫 O 啦。我都再次講一句啦，為咗多謝我哋嘅贊助商咧，大獎嗰4位隨心咧，希望你哋都捐翻多少去兒童癌病基金。祝多多益善，少少無拘，祝我哋嗰個贊助商咧生意興隆，身體健康嚇。多謝晒你哋先嚇。好啦，跟住2獎，唔係咁多人中意嘅18、8半、38個 offset 嘅。Red R2Z F2 黑拎一套，唔得啦，俾咗錢訂咗啦，冇得轉。完全唔啱用呢個唔啱 style 嘅完全。抽過嗱，我覺得真係可能要抽過，因為點解咧？因為嗰個人咧，嗰個架車咧，古靈精怪嘅，即係難聽啲講句咧就鳩尖馬碌。咁而家佢俾佢咁市正拎佢咧，佢又唔用嘅，應該拎翻出嚟再抽過嘅。不過 anyway， 我讀咗佢名先，阿 Roy WK 5140，8半38。最唔啱用嘅嘢。呢啲拎有咩用啦？俾你。阿嫂，嗱，我俾你揸主意。你可以唔要份，再抽過，跟住叫嗰個幸運兒捐5000蚊。等陣先，我有啲嘢講。係嘛？嗱，咁多位，舊年咧，我又係去到最尾嗰 round，又蹬又他又呢樣又嗰樣，點不知射穿咗。今年終於到我啦，所以張家輝講得啱嘅，你依家冇，唔代表你將來冇。好嘅，好。咁啊，多謝阿威先嚇，唔係將來冇，我哋係永遠永續嘅Super 11，只要你 keep 住喺個會度就得㗎啦嚇。點樣上？喂，嗰套都未到㗎嚇，如果到咗先再通知你啊。慢慢行，小心。多謝。我終結大獎啦，龍蝦避震 Type S，價值好似唔知接近2萬㗎啦，都呢個避震嚇。有冇未抽中嘅自己嗌下先啦。無理沉沉咁樣搞唔掂啊！嗱，邊個想要啊？大聲嗌佢 number 話俾邊個聽？哇！啱晒啊！其實我都唔係好認識呢個會友，佢架車有冇會？我不如抌咗佢再抽佢有冇買會添？聖誕節有冇捐錢去兒童
未基金㗎，今日嚟食已經有份捐錢嘅。係咪㗎？好啦，咁啊，既然 B 哥咁大氣，我哋就讀出佢係咩啊？阿添，居勞伊1210。喂，啱晒你，添哥。多謝晒。冇得原裝最乜好啦，而家要改龍蝦啦。影張相先。影張相先，同阿 B 哥，發哥。好。大隻。好。阿添哥嗰個龍蝦秘製未到嘅，到咗我會再喺大台度嗌揾人去認領獎㗎啦。啊。咁多謝添哥啊！記住隨緣樂助，捐翻多少去兒童癌病基金支持下嚇。好啦，咁咧食完咧唔好走住，我哋最後咧會整翻個大合照嘅。而家繼續 enjoy 個晚餐先。多謝大家支持啊嚇！拜拜。拜拜。有咩玩啊？威威？
元祖會員啊，斌仔都元祖會員嚟㗎係嘛？係啊，你哋四個元祖會員嚟㗎，下年繼續喎。最好喎呢度。最大咩？你都俾人放飛劍㗎，同你講。唉，呢單嘢真係鬧交，我都唔知點算。要想大來啊，有咪要啦。坐車做喎呢啲啊，另一個做車會車做喎，咁啱嘅咩？有啲人發現咗我哋。係咯，又會咁啱。走啦！拎係我㗎條拎啊！好嘢，拜拜。你又係你嘅？喂，俾句嘢嚟聽下。